頭先紅生呢個係邊度呢？你想幾時開始影啊？好啊，喺度影好得啦。我影緊啦。影緊啊？嗯。正常定慢鏡啊？正常得啦。正常啦，全部都睇晒啊！嗱，呢個佢阿叔撞唔到佢。阿叔行路咯，唔睇，佢唔睇人啊。佢拋鎖匙定係拍手啊？拍手啊，拍手啊。哦，咁佢應該係索索地㗎啦，應該唔易揾㗎，應該。呢個紅生。爸爸準備住。哎呀，佢冇夢啊！街坊。紅生嗰個係咩嘅喎？街坊啊，上樓上啊。嗰個係業主嗰個嚟嘅。等佢幫手。攞到，超低能，超低能。幾清喎，先生你呢部機都。好清。啊係喎，你一陣間你仲可以慢慢放大添喎。放大都模糊咯，睇唔到。具體行到睇到佢身形啦，睇到佢個拍手啊，睇到佢個髮型啊，睇到佢壓下行啦。呢個啊？有個行咧好重啊！呢個白色鞋。轉第部機，轉第部電。呢個成鬼日要再輸入密碼嗰下先得咩？你唔有密碼你得啦，點得啫？咁又係。走咗啲密。走咗啦。到。我而家試下放大少少。冇可能㗎，一定係。我試下先。